登機啦！重複多次啊！仲有一個鐘先，我哋幾多個鐘先有得入住啊？仲有10小時。而家係凌晨12:05嘅機，我哋會朝早凌晨5點就到咗首爾啦，但係冇得瞓。而家攝氏10度，我就着大褸嘅。入邊仲有係冰絲嘅短袖衫，得唔得啊？大佬，我嚟搭 Red Eye，4點幾到人稱機場，又喺機場度好似啲流浪漢咁瞓咗2個鐘。冇乜事，唔好搭 Red Eye 啊，大家。耶！到嚟到，真好興奮啊！勁開心。呢條友啊，念念不忘嘅明洞餃子啊！我就記得上次我食佢嘅雞翅係好香，即係同出面嗰啲有啲唔同。嚟啊！開小籠包咁樣，佢鹹係勁多㗎。咁係啊？幾特別，肉碎。佢係肉醬麵咯。呢個雲吞咁搞笑嘅嘢，嗰個唔係餃子嚟嘅咩？勁薄嘅餃子咯。但係我哋今次嚟都係冇豆漿麵咯。我已經咁早嚟都好，其實到底豆漿麵係幾時先會有咧？冇出咯。啱啱發現一樣嘢，我係咪想叫豆汁麵嘅？然後佢話冇嘅。然後啱啱先發現原來豆汁麵咧係 seasonal menu， 4月到10月先有。今日係11月1號。我哋仲特登話要試下個豆汁麵，因為上次食唔到，然後就話今次上嚟食。我哋上次嚟都係11月啊，定唔知12月啊？12月啊，都係食唔到咯。結語。結語，餃子好好食。就咁咋？ Like 呢度仲未開門，提前差唔多4分鐘、10分鐘啦，啲人就開始排隊，完全唔知喺度排緊啲乜。Olivia 有咩好排？呢個理解不能。不過好想好奇下，係咪早啲到會有特別嘅優惠 ？Special arrangement， 好墟冚啊！好似啲唔使錢咁。係咪啊？真，唔使錢咁。咩唔使錢啊？好貴㗎。Olivia 咧，只要你夠厚面皮，問佢有冇 promotion，然後佢就會同你講啲 promotion 你唔啱使，定係學量先啱用。跟住佢就送咗勁多嘢，係咪啊？有冇好羨慕啊？冇。我而家大概2點半嘅時間嚟，呢度係好空溜溜，唔使排隊。聽聞其他時間嚟嘅話，就應該係要排隊。叫一個細份嘅牛排骨，5萬汪啊，52,000汪，睇下有幾大份啊！哇哦！呢個真係要影下，佢比我想象中大份，係連骨肉。好特別咯。佢唔係香港嗰隻黑椒牛仔骨，係咪？係有啲水果味，有啲果香。知唔知點解要整啊？因為你根本就咬唔斷。好啲硬。終於明白啦！你試下好易明。你而家咬一口。咬到點先？又切啊！等陣先，聽唔到。嗱，我咬一段個面，你要咩話？食咗呢條辣椒。隨子。反之亦然。隨子喎。反之亦然。如果唔係就你食 ，OK？ 你可以挑戰唔隨子嘅。唔斷啦嗱，唔斷啦嗱。斷咗。太幼啊唔得，要一劈。你咁樣哇咁樣一條點得㗎？佢已經係一劈㗎喎，要5型喎。搞10下耐。喂，你呢啲係附加條件嚟喎。附加呢個係合理嘅挑戰。你啱啱唔係呢一樣嘢嚟喎。嗱，呢一劈咬斷。呢度係。輸咗。你嗰個係10秒，唔係10下。輸咗。呢樣改遊戲規則啦。冇改規㗎，我10下喎。你係10下，唔係10秒咯。不嬲係10下咯，如果唔係1、2、3、4、5、5、6。咬一下先當一下㗎嘛，1秒你當一下。大貓。打和。大貓。
半下。先食為正，都幾流，OK 嘅，頂得順，係有啲紙 OK 嘅。哇！你驚啊？我冇諗住食咗。咬一啖啦，點下？好辣㗎，唔使食紙啊！包特小酒。人工我就係你落地獄，要揾埋女朋友陪你落地獄啲 friend。包特小酒啊！屌你飲，唔係屌你食。唔要。你明唔明咩包特小酒小人？真係咪都要食咯？冇錯。記住，中意食甜、中意食辣嘅人咧，都會幾中意呢個口味。係煮到唔會太辣，但係都唔會太鹹，啱啱好。咁同香港嗰啲牛仔骨唔同，即係香港通常黑椒牛仔骨咧，佢就比較薄，即係好似係去大排檔食嗰啲。佢呢個就會厚好多，大嚿好多。所以我本身睇個價錢好似幾貴，52,000喎，但係其實個份量好多咧。同明洞餃子相比，佢係會高分啲。明洞餃子高分啲定佢高分啲啊？明洞餃子9分，7、8分。我喺服務咧，有人起床咧，我本身以為你會起唔到身嘅。我而家去中路3街嗰啲馬車帳篷嗰度食宵夜。夜場開始，嚟乾杯啊！我多咗可以快瞓。我勁多錢咯。但係佢係唔同種類㗎。好正。呢個湯勁正，你使乜紅到咁近啊？而家係10度，後邊咧全部着晒衫，呢啲有背心。但係食呢個食到好熱喎 ，ridiculous。但係邊度唔會熱到着背心咯？第一杯，仲係第一杯。哇！我個樣，你見唔見我個色同你個色嘅區別啊？好好笑啊個樣，我好似喊緊咁咯。今晚嘅總結，啊好凍，好凍。係咪捉住腰？凍啊！好，我要翻去瞓啦。會死。阿爸，沙拉希。沙拉希。